定價嘅目的有好多個唔同嘅目的嘅，但係最緊要其實嗰個目的係咩咧？就攞嚟賺錢。咁咧，你如果睇呢個 curve 咧，大家會理解到啲乜嘢嘢啊？嗱，其實呢一個 curve 咧，大家去睇嗰陣時咧，就係話第一向打直睇咧，就係你個 profit，你賺嘅錢有幾多；打橫睇咧，就係你嘅唔同嘅定價。左手邊係最平，右手邊係最貴。咁如果睇呢個 curve 嘅時候咧，有啲位置咧，其實你好平嘅時候，你係真係淨係可以 break even 到嘅啫，啱啱係打個和嘅啫。咁點解去到最貴嗰度又係一個打個和咧？因為少人買啊嘛，或者人哋根本都唔買啊嘛，咁所以咧個 volume 好細嗰陣時咧，咁又係得個打個和嘅啫，即係等於咧白做嘅呢個 point 同埋右邊嗰個 point 都係等於白做嘅。喺中間呢啲位咧先至會有錢賺，有機會咧去某個位咧係你嗰個價錢咧係賺得最多錢嘅。咁我哋咧其實成件事咧都係要揾一個賺得最多錢嗰個位出嚟，係咪？唔係一定係定到最貴，唔一定要定到最平，係要揾到最 optimal， 我哋叫做賺最多錢嘅位置。咁呢個咧先至係叫做一個最啱嘅定價嘅策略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睇呢個 graph 嘅話，哇，好似好美好咁一個弧形咁撲落去啦，咁畫落去嘅話，事實上係咪真係咁嘅咧？好多時咧，我哋遇到嘅結果咧，現實咧就唔係咁好嘅。個現實會係點咧？就係好似呢條綠色線咁啦，有好多個唔同嘅波折嘅。咁亦都係啦，有一啲位咧係打和嘅位嚟嘅，左邊同右邊一定會有個打和嘅位嘅，一個係太平，一個就太貴。咁但係中間經過嘅起起跌跌咧，每個人都唔同，每間公司都唔同，每個產品都可以唔同。咁其實咧有機會咧唔係一個頂嘅喎，可以有兩個頂，可以有三個頂嘅喎。咁其實咧就在乎你係想要邊個頂啦。好似頭先玲姐咁講啦，我想要邊個客？呢個客可能1000蚊嘅，令到我賺好多錢。另外嗰個客係2000蚊嘅，可能賺冇咁多，但係我係咪想要一個2000蚊嘅客，好過想要一個1000蚊嘅客咧？你去決定，係咪？咁大家咧自己去揾唔同嘅數據咧，去睇下自己定每一個價錢揾到幾多個客，跟住計翻轉頭，我有賺到幾多錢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畫到呢個 graph 出嚟咧。其實去幫助你去睇啲咩咧，就係睇下個頂喺邊。呢個頂咧就係你最啱嘅定價嘅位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好多嘢咧係好理論性嘅。呢度講緊啲咩咧？就係話你所有嘢都不變，你嘅市場不變啦。你嘅競爭對手不變啦，你嘅產品不變啦，你嘅服務都唔變嘅時候咧，你慢慢用唔同嘅定價咧去試呢個位出嚟。咁當然事實上咧，係咪所有嘢都唔變咧？日日都瞬息萬變㗎，每一日個市場都有變緊嘅，係咪真係可以咁容易揾得到咧？唔係嘅。咁呢樣嘢咧係背後一個理論嚟嘅，想話俾大家知一個 concept 就係你記住要揾嘅位咧就係一個定價。呢個定價嘅目的係咩？就要揾你賺得最多錢嗰個位。可以係有唔同嘅位置都可以賺到好多錢嘅，1000蚊可以係呢個位，2000蚊可以呢個位，3000蚊可以呢個位，可以有好多個唔同嘅頂嘅，爭在你揾到呢個頂出嚟未啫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 concept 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講一個 concept 就係咩咧？所謂嘅定價喺邊一個維度嗰度，邊一個 range 啊？其實個 range 咧就一路都係講緊你自己嘅 cost。同埋喺個客戶嗰個 value 嘅中間，咩意思咧？其實就係話你如果定得太低，我蝕錢嚟賣嘅，我冇可能。最多我蝕頭賺尾，咁啊短期咧係可以蝕少少嘅，長期我冇可能永遠喺呢一個 level 嘅，一定係高過我嘅 unit cost 嗰個 level 嘅，係咪？咁亦都冇可能高過個客戶覺得嘅價值嘅。如果客戶覺得呢支筆俾到我嘅價值係100蚊嘅，我唔會攞200蚊去買，我只會係 below 100蚊嗰陣時去買。咁呢個咧，亦都係一個客戶可以接受得到嘅 price range 嚟噶嘛，啱唔啱？咁喺呢一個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我哋定價咧就係可能喺呢度，可能喺中間，可能係上少少，每一個位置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可能嘅。咁如果我假設我定嘅價錢喺呢一度咧，代表咗啲咩啦？賺少咗，我未賺盡佢，係咪？可以定再高啲嘅，可以再賺得多啲嘅。呢個咧未必係我最想要嘅定價嘅位置，但係可能咧，如果乘翻個 volume 咧，可能係個 profit 最大嘅喎。你未知嘅喎，你只係每一件係賺少咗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每一件咁樣去睇嘅話咧，其實就會係咧上半 part 咧係個客戶着數咗，下半 part 咧就係個 merchant 着數咗，係咪啊？上半 part 係覺得客戶覺得呢樣嘢咧係價值係俾到我咧係100蚊嘅。
但係你賣70蚊啫喎，咦好似好抵喎，我慳咗30蚊，係咪？你本來可以賺到我盡嘅喎，我本來都願意俾100蚊嘅，點知你70蚊已經賣咗俾我，我覺得賺咗30蚊。但係對於個 merchant 嚟講，可能我 cost 係得10蚊嘅啫，70蚊同10蚊中間我賺咗你60蚊嘅啦，我已經 OK 嘅啦，都幾開心嘅啦。雖然我未賺盡你咁多錢，咁呢個咧其實就係話喺客戶同埋個 merchant 中間嗰個競技喺度嘅。我每一個定價咧都係呢兩班人中間咧去攞一個平衡，究竟邊個賺得多，邊個賺得少？但係 make sure 咧睇呢一個 range 究竟係客戶賺得多啊，定係個 merchant 賺得多咧？唔係最緊要嘅，係每一個人都有錢賺咧先係最緊要。如果去到最頂嗰陣時咧，個客戶完全賺唔到嘢嘅話，佢覺得完全冇 value 嘅，我覺得係100蚊嘅嘢，你就賣我100蚊咧，佢好容易就轉走咗。但係如果你俾到一啲 value 俾佢咧，佢覺得有着數嘅話咧，咁佢冇咁容易轉走。